Eric Sir 仲即場施展分身術。你是千堆雪，我是長街。仲有任海晴現身 chat room 陪你搶福利。Alipay HK 呈獻唱錢，星期六晚8點半，翡翠台。猶如在夢幻國，神奇力量贈我袋仔的法寶。同遊萬丈太空，銀河上面捕捉光陰的美好。難題若是越多，隨時隨地就變身，彷彿滿腹靈感。快飛往異塵無愁樂過，還手跟星光閃閃跳舞。隨意踏進這扇門，讓理想得到夢變真。越過鐵路和郊野，轉眼再現夢快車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夢境中可以達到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美景像可以望見得到。喺哆啦 A 夢塊面上面塗鴉，唔係我做㗎。我唔信，一定係你啊！我專登留低喺度，諗住一陣先慢慢嘆嘅高級豆沙包，突然間唔見咗喎。除咗大雄之外，唔會有其他犯人啊！竟然咁樣話我唔想再同哆啦 A 夢你講嘢啊！呢個嘢應該係我講先啱啊！好驚啊！佢有冇搞錯啊？居然冤枉好人，佢真係好過分啊！相片塗改唔係喎，相片塗鴉筆。我對唔住啊，因為突然有客人嚟，所以我攞咗你個豆沙包去招呼佢。原來係咁啊！不過我又買過一份新嘅翻嚟俾你㗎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哇，好啦！抵你變花面貓啊！大雄，對唔住，係我錯，我唔應該懷疑你㗎。我跪低向你道歉。原來媽媽先係犯人，佢攞咗去招呼客人咯。你終於知道啦咩？真係好對唔住，你攞去食啦。真係得？用嚟表示我嘅歉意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好返啦。真係得啊！你係咪仲嬲緊我啊？冇咁嘅事真係嘅。總之你做啦，我原諒你啫。多謝你啊，大雄。我明啦，原來呢支筆係法寶，用佢喺相上面塗鴉就會成真。真係咁樣？你係個心胸廣闊、心地善良嘅好人嚟啊！唔係，你講得太誇張啦。等我出去攞杯茶俾你啦。唔使啦，唔好理呢啲嘢住啦，哆啦 A 夢，你快啲去洗面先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見你個樣好似唔係好精神咁啊。乜係咩？咁我去洗面啦。等陣先啦，哆啦 A 夢，你留翻喺呢度啦。點解啊？唔好問啦。好險啊，好險啊！佢一照鏡嘅話，就會發現到噶啦。
而家應該冇事啦。啊，舒服晒。你做咩啊？冇，咩事都冇啊。我睇你好似仲有少少未瞓醒咁喎。等我幫你啦。大雄啊！應該乾淨啦，乖。哇！點解啊？點解會咁噶？咩點解啊？為咗呢個咪係取消擦膠，同佢一對嘅相片塗鴉筆唔喺度嘅。大雄，你有冇見過啊？我冇見過喎。唔通取消擦膠係用嚟擦走上面塗鴉筆嘅法寶？冇錯，係啊！如果唔用呢嚿擦膠嘅話，啲塗鴉係點都擦唔甩噶。做咩啊？冇事啊。咁好啦，我係時候要出去啦。出去？你去邊啊？我約咗阿美一齊去野餐啊！你唔好走啊！喂，你無端端做咩啊？我覺得好悶啊。吓？阿美，咩事啊？你啲貓鬚亂咗，咁樣唔好睇噶。貓鬚？俾阿美見到，佢實會燒你噶。吓？咁樣唔得噶喎。咁樣嘅話，你最好唔好俾阿美見到你塊面啦。點得噶？如果唔見面嘅話，我哋咪去唔到野餐咯。不如下次先再去啦。咁我更加唔制啊！我知啦，係咁，呢件事就交俾我啦。等我用最新最潮嘅穿搭幫你遮一遮啦。吓？真係嘅？好，搞掂啦。阿美，要你等咁耐添。佢嘅反應好似好差咁嘅。邊有啲咁嘅事啫？你都不知幾有型啊！係咪啊，阿美？嗱，聽到未啊？真係嘅？係咁就出發啦！郊外嘅空氣真係特別清新啊！冇錯，係啊。大雄，你點解要跟埋嚟啊？放心啦，唔會阻住你嘅。哇！啲花好靚啊，睇真啲先。哇！你想點啊？唔可以除低。阿美，不如喺度唞陣先啦。唉，出咗一身汗啊！都話唔可以除低啦。好辛苦啊！出面咁凍，我怕你會冷親啫嘛。吓？係送俾我嘅禮物。係咩嚟咧？哇！係阿美最中意食嘅堅魚乾啊！多謝你啊，阿美。咁我哋一齊食啦。阿美啊！大雄你好啦喎！點解你一直喺度阻住我喎？對唔住啊，阿美。大雄佢今日係有少少唔正常啊，不過佢始終都唔係壞人嚟嘅，你就原諒佢一次咁多啦。都係瞞唔住噶啦。好，既然係咁，唯有盡量改到佢自然啲啦。呢度咁樣畫，然後呢度就咁樣畫。阿美，外面開始凍啦，你會唔會覺得凍啊？哇！阿美，你做乜嘢啊？唔通都仲係有少少怪。你唔好走啊！